大家好，我係 Ankie 啊，今日為大家推薦一款親身試用咗，效果非常之正嘅凍齡膏啊，就係百匯林珍珠養膚膏啦。呢款膏一樽多種功效，唔單止可以淡斑、美白、提亮膚色，仲有物理防曬成分，可以當底妝或者素顏膏，真係超級方便啊！簡簡單單就可以出門，有化咗淡妝嘅效果，而且同步養膚，仲要係唔使卸妝添，啱晒趕出門上班一族。我用咗一段時間，明顯皮膚白咗、光澤咗，斑都淡埋啊！身邊好多朋友都讚我靚咗啊！呢款珍珠膏呢，我日頭同埋夜晚都用緊㗎。佢採用納米級嘅珍珠成分，夜晚用養膚效果更加好。第二朝起身皮膚好幼滑㗎。如果你都想皮膚變得更加靚、更加健康，快啲用百匯林珍珠養膚膏，相信你同我一樣都會鍾意咗佢㗎。